而家旅遊嘆世界，歡歡好耐冇見啦喎！我同你好耐冇見，亦都同觀眾好耐冇見，因為太忙啦，我哋實在，我出好多團啦，你出好多團啦，而且我哋啱啱一齊出完一個遊輪翻嚟添，仲好特別嘅就係大家期待已久嘅香港上落船啦，係啦，就係啟德郵輪碼頭上落嘅我哋呢一隻叫鼓浪嶼號，好啦，咁詳細情形唔多講啊，今日唔係介紹鼓浪嶼號，只不過話俾大家聽點解我哋咁耐都冇出片介紹行程咧，咁啊，所以咧即係有興趣查詢嘅鼓浪嶼號香港上落船有乜嘢路線啊，幾多錢啊，咁樣選擇咧，同同事查詢啦，好唔好？好，咁啊，今日嘅主題我哋講咩咧？就係亦都係大家期待已久，好多年之前已經叫我哋做噶啦，結果就做咗出嚟啦，係啦，咁啊大家快啲報啦，就係呢個內蒙啦，等等，好多人都話好想去啊，咁啊一個新疆啦，一個內蒙啦，一個西藏啦，就係呼聲好高嘅，但係奈何西藏我都知大家成日都驚啊，好驚有高反啊，咁係啦，咁啊唔使驚嘅，係啦。即係都係講過好多次啦，跟住 Annie 或者大家乖乖地聽我講咧，吸住氧氣就去邊都唔好話唔會啦嚇，即係出現高反嘅機會會即係好細好細。好，咁我哋講下今日嘅主菜，我哋嘅內蒙啦，好冇？出發日期咧就係好快咯喎，6月2號。係啦，咁啊，而且我係啦都會一齊去嘅。呢一個就係我一生人一定要去嘅其中一個地方，內蒙。相信睇緊片嘅你都係咁啊，所以咧聽完咧就快快脆脆報名啦，好冇？咁啊講下價錢先，15,888蚊嘅就係9日嘅吓。咁啊除咗呢一個燃油附加費之外咧，我哋係全包現嘅啦，記住唔會帶你去購物啦，唔聽課啦，亦都唔買嘢啦。唔係，我有時間俾你買嘢，放心。係啦，有時間俾你買嘢，但係就唔會韞住你唔買唔俾走嗰啲咯，放心。係啦，咁啊亦都有同行優惠啦，一如以往4人同行就共減1000，即係每人減250嘅；6人同行就共減1800，即係每人減300。最受歡迎嘅10人同行就共減3500喎，咁即係每人減350啦，係啦，咁啊揾埋啲朋友仔圍一台咧，咁又開心啲，好嘛？咁我哋嘅行程特色，哇！咦，又飛機又高鐵咁喎，介紹下先。咁其實我哋今次呢個內蒙古咧就唔係齋內蒙古嘅，我哋會內蒙古加呢個寧夏一齊行嘅，都相對嚟講有少少特別嘅嚇。點解又飛機又高鐵咧？咁因為其實香港係冇直接飛到呢個內蒙古嘅嗰個航班，咁所以我哋第一站就要先飛咗去北京先。係啦，咁飛北京，跟住我哋轉高鐵去烏蘭察布，即係內蒙古嘅其中一個市啦。咁跟住我哋因為我哋係不走回頭路嘅，咁我哋內蒙古玩完，跟住再喺寧夏就直接飛翻香港嘅。係啦，咁啊中間就會有一程高鐵咁樣咯。係啦。咁啊其實我哋今次嘅內蒙古咧加寧夏咧，咁啊有啲咩玩咧？有呢個草原啦，有呢個沙漠嘅景點啦。內蒙古佢嘅呢個沙漠景點都幾特別嘅，喺沙漠度騎駱駝啊、越野車啊呢啲之外咧，呢個沙漠景區入邊咧，佢會有個泳池俾你哋游水嘅喎。係啦，咁呢個都係幾特別嘅一樣嘢啦。我就見到一個名好有趣，叫做沙漠迪士尼。係啦，喺沙漠嗰度就起咗個係啦，起咗個遊樂場咁樣嘅地方啦。第二個呢個沙漠咧就叫做呢個騰格里沙漠入邊咧，咁啊有幾個湖景。係啦，咁啊大家比較特色少少，同埋呢期係比較新穎嘅呢個烏蘭湖啦，係啦，就係心臟，係地球的心臟啊！即係你講烏蘭湖，可能啲人知咩啊？咁我一講佢心臟型嗰個，我睇過，係啦，嗰個就叫烏蘭湖。係啦，咁啊除咗烏蘭湖，其實都有好幾個湖嘅，咁我哋都會帶大家咁一去探索啦。咁其實呢個都係景點嘅特色啦，就唔係齋係睇沙漠咁寡咯，咁 dry。係啦。好，咁啊講翻我哋嘅行程啦。咁我哋首先就頭先講咗啦，我哋香港飛北京，跟住就會轉高鐵入烏蘭察布啦。咁第二日我哋就會先去咗個草原先嘅。咁我哋今次真係即係好多客點解中意去內蒙古咧？因為佢哋係想
住呢個蒙古包，係啦，咁啊今次可以啦，真係可以啦，係啦。湊唔湊嘅先？我幫佢哋問啦。好多人都話好想住，但係咦湊嘅咁。嗱，咁我哋即係呢個味道呢樣嘢，我唔可以話100%一定有定冇啦。咁但我哋係住比較新式嗰啲㗎嘛，唔係舊式嗰啲啊嘛，大佬。同埋係有獨立嘅廁所嘅，放心。新穎嘅蒙古包，唔係你哋幾廿年前嗰啲蒙古包。係啦，咁當然呢啲就唔可以話同星級酒店去相提並論嘅，但係都係一個特色嘅體驗咯。絕對係。係啦，因為一定係呢度先至有咁樣嘅。咪係咯，去到蒙古冇理由唔住下蒙古包。係咯，一個特色啦。咁所以其實我哋第二日就全日都會喺呢個草原上邊㗎啦。係啦，咁啊有足夠嘅時間俾大家喺草原度玩啦嚇，即係你哋想騎馬嗰啲就騎馬啦。當然呢啲就額外㗎啦嚇。咁當然喺呢個草原入邊，我哋本身都包咗好多個項目㗎，佢都好大嘅。咁啊有一啲景點我哋要坐電瓶車、一小火車嗰啲啦，咁啊帶大家一去探索啦。有啲湖景啊，有啲呢個森林啊、草原啊呢啲啊。咁喺入邊我哋仲會食埋一個好特色嘅，叫做炸馬宴。係啦，咁其實炸馬宴其實佢係食牛羊肉為主嘅，係啦，大家所知嘅呢個烤羊肉啊、烤牛肉呢啲都有嘅，係啦。咁其實炸馬宴就係內蒙古嘅一個叫做係最高嘅一個，即係類似係滿漢全席咁樣嘅一個，即係招待貴賓嘅一啲菜咁。係啦，同埋除咗即係烤全羊啊，有呢啲烤羊肉啊、烤牛肉啊呢啲之外咧，咁啊仲會有一啲特色嘅點心啦，都係好有儀式感嘅，即係成個餐台好似皇帝啊或者嗰啲即係啦，咁啊坐住咁樣有好多嘅成吉思汗，係啦，成吉思汗啱啦，係咯，人哋唔係叫皇帝，人哋叫成吉思汗啱，大汗揼細汗，係啦，跟住就會有歌舞表演啦，係啦，俾大家係感受即係元朝時代嘅內蒙古嘅一個即係特色餐飲咁樣咯，係啦，好特別嘅。第3日咧，我哋就會由呢個烏蘭察布咧，就會去到呢個呼和浩特啦。咁其中咧，我哋其實烏蘭察布仲有一個好特色嘅景點，就係呢個火山地質公園啦，係啦，咁我俾大家好火，係啦，俾大家去體驗一下啦，甚至乎佢嗰度我哋都包埋咗㗎啦，有呢個太空服，換太空人衫。咁當然呢個就係即係你哋想換就換啦，因為大家都知道，即係可能有啲人又擔心唔知乾唔乾淨呢啲問題啦，都係一個體驗。包咗係啦，你自己中意影就影。係啦，咁啊呢排就好 hit 嘅，睇呢段視頻，個個一家大細都換晒太空服，因為喺嗰度好似去咗月球咁啊嘛。係啦，咁啊，火星係啦，火星去月球咁啊，影下相咁樣啦。OK，係啦，咁啊，再去埋呢個大昭寺，跟住我哋就會喺呢個呼和浩特嘅塞上老街俾大家去行下呢個特色嘅一啲步行街咁樣啦，係啦，買少少手信，係啦。咁啊，第4日我哋就會去呢個鄂爾多斯啦，咁啊就會去呢個響沙灣咧，就係頭先我所講嘅嗰個好特別嘅一個沙漠啦，就係會有呢啲泳池啊、滑沙啊、騎駱駝啊，即係好多嘅嘢。我哋都包晒㗎啦，全部都包晒喺入邊嘅。咁喺內蒙一定要去呢個成吉思汗陵啦，咁啊去了解我哋呢個鐵木真佢嘅一啲嘅事蹟啦，係嘛？咁啊點樣打落我哋呢個內蒙古啊，統一呢個大漠啊呢啲故事啦，係啦。到咗第5日，我哋嘅內蒙古嘅行程就暫告一段落啦，跟住我哋就會去呢個寧夏㗎啦。咁啊寧夏嘅話就頭先講咗啦，我哋會去呢個騰格里沙漠啦，咁就會睇呢個幾個湖景啦，烏蘭湖啦、太陽湖同埋呢個蘇海圖湖嘅。咁我哋就係坐呢個越野車，一去探索，因為佢一定要坐呢啲車去到沙漠中間，你先至可以睇到呢啲景色嘅。係啦，咁不過就係啦，不過就因為呢個烏蘭湖佢今年出咗個新政策啦，因為佢真係太火啦。始終佢都係一個保育區啦。咁啊所以嘅話，而家只可以係遠觀，就唔可以行到去佢嘅腳邊咁樣去睇佢咯嚇。但係其實我哋都會有呢個航拍服務嘅。嗱，咁大家知道其實就算你呢啲湖景幾靚，俾你行到埋係啦，你都睇唔出係一個心臟嚟。一定要航拍，係啦，一定要係航拍先有呢個 feel， 所以放心，我哋一定有呢一個地球的心。咁啊睇完呢3個湖景之後咧，跟住我哋就會去到呢個沙坡頭啦，又係其中一個沙漠景點啦。因為其實寧夏都係沙漠景點為主嘅，係咁啊沙坡頭都係其中一個好出名嘅景區啦。咁啊跟住我哋就會去呢個中衛啦。其實我哋點解特登要去到銀川咧？除咗沙漠景之外咧，佢都係我哋嘅睇黃河嘅一個好重點嘅一個地方啦。係啦，咁所以我哋都特別安排咗去呢個青銅峽嘅黃河大峽谷。
係啦，咁啊去近距離去睇到我哋嘅黃河，我哋會搭船喺黃河上邊行啦，參觀遊覽啦，跟住仲有一個好特別嘅108塔呢個喇嘛塔，係啦，喺嗰個呢個黃河邊上邊有108座嘅呢個喇嘛塔喺呢度，咁其實都幾壯觀嘅，都係好特別嘅一個景點啦。坦白講，好少旅行社會兩個咁樣連埋一齊去走啦，咁我哋今次就咁樣搭配一齊去感受咯，又睇多啲。係啦係啦，咁啊第8日我哋就會喺銀川啦。咁啊其實除咗呢個即係喺內蒙古成吉思汗出名，咁其實喺我哋嘅銀川嘅西夏皇陵亦都係好出名嘅嚇，咁亦都係去了解下呢啲歷史文化啦。非常好啊！咁夜晚都係一樣會俾大家去寧夏行呢個夜市，咁啊買下呢個手信啦。咁第9日咧，我哋就會坐呢個朝早10點40分嘅航班，就喺銀川直飛香港。直飛㗎啦嚇，係啦，因為有直航，我哋一定俾大家直航。冇直航就真係冇辦法，係咪？咁所以都要轉一轉乘高鐵，我哋先可以去到內蒙古嘅，好冇？咁啊有興趣攞翻個詳細行程睇下嘅朋友仔咧，就快啲 WhatsApp 同事啦，好冇？咁啊再講多一次出發日期啦，就係今年嘅6月2號星期一嚟嘅。咁啊 Annie 都會一齊去玩㗎嚇。價錢咧就係15,888蚊，亦都有同行優惠啦。4人同行共減1000，即係每人減250；6人同行共減1800，即係每人減300。最受歡迎嘅10人同行共減3500，即係每人減350㗎嚇。咁啊有興趣快啲報名啦嚇，我哋就快出發㗎啦。咁其實呢個6月2號只係我哋嘅第一團啫，一定係啦。其實我哋就我哋唔係星期一出發嘅，係啦，係因為其實成個夏天咧都係去呢個內蒙啊呢啲地方去玩係咯，啲人成日草原。問咩時間又係去內蒙玩好咧？嗱，其實都係一樣啦，因為其實6月份開始啲草原就會開始綠油油一片啦，咁其實都係6、7、8、9呢啲時間去嘅。我知同新疆都差唔多。係啦，因為其實佢哋側邊就係新疆啊，係啦，新疆啲 friend。咁所以其實佢哋玩嘅月份都係大同小異嘅，係啦，所以夏天都係去呢啲地方啦，同埋氣温又舒服啦。係啦，又幫佢哋問埋啦，熱唔熱㗎？咁你去到沙漠地方都梗係會熱嘅，係啦，但係草原就係舒服咯，係啦。因為其實你要睇到綠油一片，一定係呢啲時間去㗎啦。如果唔係就又係沙漠一片咁樣。係啦，或者係冇綠色嘅景點，其實嗰個感官就會差好遠。差好遠，差好遠。好啦，咁啊中意呢一條片嘅就廣傳俾你身邊嘅人，約埋佢一齊去咯喎，等佢都可以好似你咁跟住空姐去嘆世界。